同我講多啲家長導讀。共讀繪本喺小朋友嘅情緒發展中扮演住關鍵嘅角色。研究指出，共讀繪本能夠提供安全嘅心理距離，令到小朋友可以透過主角經歷唔同嘅情緒，間接學習應對嘅技巧，提高心理韌性。親子共讀對於社交情誼發展都有長期嘅效益。追蹤研究發現，頻繁嘅共讀唔單止能夠促進小朋友嘅語言發展，亦都同較低嘅社會情緒問題風險顯著相關。同我講多啲係一本情緒教育嘅繪本，專為3至8歲小朋友設計，講述每一種情緒都有獨特嘅顏色，鼓勵小朋友表達內心感受。以下係家長同老師可以喺共讀繪本嘅時間問小朋友嘅問題，引導思考。閱讀之前嘅問題可以引發小朋友嘅動機，例如你知唔知咩係情緒啊？有咩例子呢？情緒有冇顏色㗎？你覺得開心係咩顏色㗎？憤怒又係咩顏色㗎？閱讀中嘅問題亦都可以幫助小朋友理解內容，例如憤怒、掙扎、氣餒、焦慮、鬱悶、平靜呢6種嘅情緒代表啲咩呢？多啲經歷呢一種情緒嘅時候，變咗啲咩顏色啊？點解多啲嘅身上會有唔同嘅顏色嘅呢？你覺得多啲向多多老師傾訴咗之後，心情變成點啊？閱讀之後，亦都可以引導小朋友深度反思，例如問呢啲問題：平日你遇到啲咩事情會令你有唔同嘅情緒㗎？你上次因為啲咩事而感覺到呢啲情緒呢？當時你身體有啲咩感覺？你個腦袋入邊有啲咩諗法？你做出啲咩反應，或者你做咗啲咩呢？當你有負面情緒嘅時候，你可以點樣表達㗎？如果我哋好似多啲喺故事嘅初期咁樣抑壓自己嘅情緒，唔講出嚟，我哋會變成點呢？你有冇好似多啲咁樣唔同嘅感受一齊湧上心頭啊？當你有負面情緒嘅時候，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助自己恢復平靜啊？情緒有冇分好與壞？情緒可以點樣幫助我哋呢？家長同埋老師可以透過繪本去引導小朋友明白，情緒係冇分好與壞，每一種嘅感受都有佢嘅功用。例如焦慮可以幫助我哋更加專注咁面對困難。建議鼓勵小朋友覺察情緒嚟臨嘅時候身體嘅一啲信號，例如心跳加速，並且勇敢咁樣表達，而唔係壓抑或者逃避。當負面嘅情緒湧現，我哋可以教小朋友運用深呼吸，或者向信任嘅大人傾訴等等嘅方法去恢復平靜。除咗繪本，同我講多啲亦都結合咗唔同嘅工具，包括貼紙、LEGO 積木、情緒探測溫度計、同我寫多啲同埋多啲公仔，俾家長同埋老師更加有效咁樣引導小朋友識別同埋表達情緒。呢套嘅工具係想透過互動嘅遊戲元素，去幫助大人跨越語言隔膜，真係聽到小朋友心底嘅聲音。家長可以點樣運用呢啲工具呢？首先第一就係 LEGO 積木。喺同我講多啲之中，多啲嘅身體出現咗唔同嘅顏色，每種顏色都代表一種情緒。LEGO 積木可以作為小朋友喺安全嘅環境下用於表達情緒嘅工具。每日放學或者瞓覺之前，家長可以邀請小朋友揀一塊代表今日心情嘅積木，然之後引導小朋友講出今日發生嘅事情。如果小朋友今日經歷咗好複雜嘅情緒，都可以鼓勵佢哋堆疊多塊嘅積木，形成一座情緒塔，俾小朋友明白人係可以同時經歷唔同嘅情緒，就好似多啲一樣。家長亦都可以利用積木重構故事，可以同小朋友一齊一路讀個繪本，
一路用積木動手重演多啲嘅心情變化，從而喺遊戲之中理解情緒。當小朋友情緒激動嘅時候，家長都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建立一個安全堡壘，可以運用多塊代表平靜嘅顏色，即係淺藍色嘅 LEGO， 引導小朋友喺搭建嘅過程之中想像呢個堡壘嘅功能。例如呢面淺藍色嘅牆可以擋住一啲嘈吵嘅聲音，或者淺藍色嘅屋頂就好似大海一樣平靜。俾小朋友將手擺喺堡壘上面，做3次嘅深呼吸，想像自己匿喺入邊係好安全嘅。過程之中，家長都可以俾小朋友分享過程之中有冇啲身體反應、情緒同埋諗法上嘅變化。例如身體嘅變化就係例如心跳有冇變慢呢？你嘅肩膊、你嘅頸嘅肌肉有冇放鬆落嚟呢？情緒嘅變化包括一啲負面嘅情緒，例如嬲啊、唔開心嘅情緒啊，有冇減少到呢？一啲諗法上嘅變化係例如會唔會有一啲更加正面嘅對話，例如本來佢諗住呢個太難啦，根本做唔到，變成我都有能力做嘅，又或者我都可以試下揾人幫手。第二就係情緒探測溫度計啦。情緒探測溫度計運用咗測量體溫嘅概念，將抽象嘅情緒強度轉化為可見嘅顏色。家長可以運用呢個溫度計，俾小朋友標示當下嘅情緒顏色。當溫度計顯示為緊張嘅時候，可以引導小朋友利用深呼吸、攬住中意嘅公仔或者飲水等等嘅降溫方法，觀察情緒變化，增加佢哋自我調節嘅信心。但係如果小朋友連續好多日都處於緊張嘅話，就需要進一步去探討背後嘅壓力源啦。第三就係情緒貼紙。套裝入邊嘅貼紙設計好可愛，唔單止可以做裝飾，仲可以作為情緒表達同記錄嘅工具。家長可以配合情緒日記，鼓勵小朋友喺記錄當天嘅事件之後，貼上相應嘅情緒貼紙。例如果發生咗開心嘅事，就可以貼上多啲嘅笑臉，咁樣可以幫小朋友將抽象嘅感受同具體嘅圖像連結。家長亦都可以鼓勵小朋友利用貼紙去改變故事嘅走向，例如喺多啲難過嘅頁面，亦都可以貼上代表有多多老師支持嘅貼紙，象徵住朋友或者屋企人嘅陪伴。總括而言，喺共讀同我講多啲嘅時候，家長同埋老師可以同小朋友讀多啲嘅故事，而且配合套裝入邊其他嘅工具，喺共讀嘅過程或者日常生活之中，引導小朋友合宜咁表達情緒。呢啲工具希望可以減少說教嘅壓力，令到情緒表達變得好似遊戲咁自然。家長同埋老師亦都可以同小朋友運用同我寫多啲嘅信紙，將心聲寫或者畫出嚟，然後根據繪本入邊嘅指示接成心心。大人同埋小朋友亦都可以拉開多啲公仔嗰條拉鏈，將啲信擺入去，令到對方喺適當嘅時機攞出嚟閱讀，而且作出回應。多啲嘅公仔就好似一個安放情緒嘅容器，幫小朋友用說話以外嘅方式去表達佢哋諗嘅嘢。無論用邊種嘅工具，最關鍵都係大人嘅態度。National Scientific Council on the Developing Child 喺2004年指出，當大人以接納嘅態度去回應小朋友嘅情緒，而且俾耐心、陪伴同埋正面嘅回饋嘅時候，而唔係忽略或者急於糾正，可以幫助促進小朋友嘅前額葉皮質調控情緒嘅功能，建立更加安全嘅神經連結，令到小朋友更加健康同埋快樂咁樣成長。